嗱，有冇見過呢種樓梯咧？嗱，今日咧我就受我香港嘅朋友咧所託嚟中山睇一個公寓式嘅呢種物業，大家就上去望一望。咁呢一度咧就400零尺嘅啫，但係咧係做到2個套房啦，可以話左右各一間嚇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呢度足夠高啦，我就1.7米左右啦，咁舉埋手都完全冇問題。佢同傳統嘅 loft 有啲唔同，因為咧佢嘅高度去到4.5米咁高嘅。咁所以就變咗2層之間咧都有一定嘅空間同埋採光嘅。好啦，我哋睇埋另一邊，另一邊其實都係一樣，上埋去咧都依然仲有好大嘅空間。再加上佢呢邊咧係有埋個窗嘅，咁所以個採光非常之好。咁因為發展商做好晒裝修㗎啦，包括冷氣啦，同埋我哋呢啲玻璃嘅呢啲隔牆啦，全部都做好晒嘅。所以其實你話一家人上嚟度下假，又或者你租俾人嘅話，呢邊都好好租嘅。我哋落去下面睇睇先。哇！我自己咧真係好中意呢個中空個位嚇，因為有啲複式咧佢就冇咁嘅中空廳啊，佢將佢全部間晒2層，咁其實嗰種感覺係唔同嘅。你坐喺度，即係有啲 friend 翻嚟啊，成家人翻嚟喺度食嘢，咁其實講真啦，香港啲樓底冇咁高噶嘛，咁過到嚟梗係希望住得舒服啲啦。因為呢邊咧佢夠高，同埋咧個採光好可以出嚟望下。呢邊係有露台呢個 loft 有露台。咁你望到出邊就係我哋嘅園林啦。對面屋嘅咧見到啦，晾晒衫住晒人㗎啦，入住率非常之高。咁呢一棟咧，我哋望出係一個泳池位嚟嘅。呢個係泳池位，咁逢夏天都會開㗎啦。咁其實講真，依家30-40萬，你話要喺大灣區買個單位，咁又要骨子啲市正啲，又唔使話煩裝修嘅，呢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好似發展商交俾我哋嘅裝修入邊咧，呢啲已經全部有齊晒㗎啦。咁同埋留到雪櫃位啦。仲有我哋嘅廚房位，咁呢啲櫃同埋3件套都做好晒嘅。洗手間都係可以入去望下，洗手間都係全部裝修好晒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如果唔係話太多人翻嚟，又或者你純粹就想攞少少錢喺呢邊投資收下租咧，咁呢度就係唔錯嘅選擇啦。